咦？我已經係唔需要再用鉸剪㗎，但係點解佢呢個咁難拆嘅咧？發現咗一樣幾重點嘅，就係重封盒咧。大家見唔見到呢個釘位啊？佢係唔係喺上下嘅個位？之後大家睇下後邊，佢係兩個印嘅，好唔整齊嘅。兩盒都係咁，拼多多買嗰兩盒都係咁，但係正版嘅 M4咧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嗰兩粒點係好整齊喺上下嘅，第一盒、第二盒都係咁，一模一樣。背面咧係非常整齊，唔會有兩個圈嘅，得一個圈嘅。大家好，我係添神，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，唔知大家最近點咧？咁因為我就最近都太繁忙啦，所以都冇時間拍片。咁而家得閒翻少少，我就拍翻片啦。咁呢條片咧就有鑑於之前拍拼多多嗰條片咧，咁大家都有啲疑問。咁本住試服專員嘅精神咧，我就想幫大家 check 真啲，再喺拼多多咧買多次 M2A。咁點解咧？就係想做一個更加全面嘅測試。我會喺兩間唔同嘅最熱賣嘅鋪頭嗰度買兩盒 M2A， 咁再翻到嚟再睇下佢係咪真係重封，同埋佢係咪真係 repack 之後就擺啲平嘅卡落去，咁啊抽走啲貴嘅卡，會唔會真係會抽到啲貴嘅卡咧？咁如果抽到貴嘅卡，成件事就可能唔同咯。咁同埋就佢個價錢咧，拼多多上面嘅趨勢咧就係越嚟越平嘅，即係佢開頭係300零蚊，之後就變咗290幾蚊、280、260，截至到最近咧係237，我都見過。咁首先解答咗上次一個問題先，有人咧就問啲卡係咪假嘅？咁咧我呢度就有兩張呢個 M2A 嘅 MA 啦，左邊呢張咧就係我喺香港鋪頭買嘅，呢張就真㗎啦，100%。咁想知道我點樣抽出嚟嘅，可以睇翻呢條影片。右手邊呢張咧就係拼多多抽出嚟嘅，咁大家可以仔細咁睇一睇，其實咧係完全冇任何分別嘅兩張卡。完全係冇任何分別嘅，佢嘅所有水印、printing 嗰啲嘢咧，我係睇唔出任何分別嘅。咁所以呢一度咧，解答咗上次一啲網友嘅問題先。啲卡咧，我相信係真嘅。咁好啦，我就畀大家睇一睇，我喺邊兩間拼多多嘅鋪頭嗰度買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啦，佢條片咧會 show 咗佢拆盒拆完箱嗰陣時嘅情況噶。訂了11箱，到了1箱，也不知道找誰說理去。感興趣的老闆來直播間看一下。嗱，你大家見到啦，呢度大家可以睇下，佢影晒一啲拆完箱嘅相出嚟嘅，就證明自己咧真係喺一個日本寄翻嚟原箱嘅狀態咁樣拆盒嘅。咁兩間鋪頭咧分別叫做平平卡牌同埋密密卡牌，咁可以睇到呢度嘅資料啦。咁呢兩間鋪頭喺拼多多咧個銷量都係 top 嘅，即係最好賣嗰兩間嚟噶啦。我係特登揾呢兩間最好賣嘅去做代表去做測試嘅。咁其實比較上你都知道喺香港賣緊一盒900幾或者過千蚊嘅 M2A， 有乜可能200幾蚊人仔就有咧？咁當中
肯定係有警棍嘅。但係咧，為咗貫徹試服專員嘅精神咧，我都會做多今集去試多次，全面咁樣去分析下究竟係咪真係 repack， 同埋啲卡係咪真係抽咗一啲貴卡，得返啲平卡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就開始啦。首先畀大家睇下，就係呢兩盒，就係喺拼多多嗰度買嘅。咁依家喺大家面前拆咗佢。嗱，就係咁嘅，拆開咗之後，嗱，我哋今次可以仔細檢查下啦，係幾實嘅，今次 pack 得幾緊嘅，係幾緊嘅真係。咁啲字眼呢，就係咁嘅，有啲人就話呢個八字嗰度係咪有一點冇一點咁樣個分別，我就唔係好記得啦。係啦，背面啦，背面係咁噶啦，側面啦，兩個側面啦，咁啊大家都睇得好清楚啦。今次仲有呢盒。咁我就唔記得邊盒係邊間鋪噶啦。總之到手嘅就係呢兩盒啦。嗱，其實兩盒咧都係差唔多嘅個狀態，都呢個比上次嗰盒咧緊嘅 pattern，即係嗰層膠薄膠咧係緊啲嘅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依家就拆啦，我哋拆咗第一盒先。咁為咗證明嗰個真實性咧，由依家呢一刻起咧，我都係唔會剪嘅。咁啊，檢查下盒先啦。今次就幾好喎，完全冇開過嘅痕跡喎。上次咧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呢一條？呢個盒嘅呢個邊咧已經甩晒啦，剩翻少少嘅啫。咁呢一個位都鬆嘅，但係今次呢兩盒都係。首先呢個兩個位已經冇撳過嘅痕跡，而兩邊咧亦都係完好無缺嘅喎。兩邊都係完好無缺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就開第一盒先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啦，完好無缺嘅。兩條邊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十包，數量都啱嘅。咁畀大家好近咁樣睇一睇個獨立包裝嘅包裝先。有啲人就話嗰啲色啊、顏色深淺啊、Pokemon 呢個字啊會有啲深淺啊，同埋呢啲壓紋啊有啲唔同啊，咁我之前都研究過嘅，但係依家咧我就唔係好記得啦。咁亦都冇咁細緻咁樣去研究啦。嗱，而家我影到大家可以睇下嘅，即係如果記得嗰啲，大家可以幫手望一望背面啦，背面啦，咁樣係啦，就咁啦。咁就我哋開第一盒先啦，第一包。嗱，依家咧作為一個已經開過 Pokemon 一排嘅人咧，我已經係唔需要，咦？我已經係唔需要再用鉸剪㗎，但係點解佢呢個咁難拆嘅咧？
呢個係比較難拆嘅。好，AR 嗱，一張 AR。保護套已經準備好晒㗎啦。第二包，啲人話新手先用鉸剪開 Pokemon 卡嘅，當你有返啲經驗呢，你其實已經可以徒手開㗎啦。裂空座，第二張 AR，嗷，大家可以睇下個卡放啦，睇下你覺得似唔似假卡啦。咁我自己就以我上一盒開嘅經驗呢，啲卡係真嘅，應該，除非佢而家呢一盒係有唔同。今次呢，我可以近啲畀大家睇一睇啲卡嘅狀況。第三包，佢呢個包都幾難拆㗎，我發覺。咦？啟暴龍嗷，不過就有少少點嘅，呢個面嗰度。呢張都 OK 嘅，呢張啟暴龍。第四包，道具 SL， 皮寶寶，唔係皮。咁 so far 到依家呢，啲卡好似比上一盒好啲喎，我感覺。因為上一次最好嗰張就係 MA， 即係片頭我畀大家睇嗰張呢張，但係依家開到第四包，依家第五包，啲卡好似都幾好喎，唔少 AR 喎，雖然未出 MA。呢個冇特別。嗱，其實真係唔需要鉸剪嘅，一撕就得㗎啦。又 AR 啦，咁依家係第幾張 AR 啊？第三張。多咩啊？呢張叫咩啊？多羅茲。
3張 AR 啦，依家已經第6包，唔係第幾多包？第7包。冇特別啦，呢包咁都合理嘅，你唔通包包都有閃卡咩？都唔一定包包會有 AR 啊嗰啲㗎嘛。呢包都係冇嘢。尾二一包，都係冇嘢嘅。咁啊，好啦，最後一包 Last Pet Magic。哦，亂咗添，唔緊要，照開，照嚟。喂，哇，嗱，有 MA 呢個係死啦，醒唔起佢個名添。咩內朵？大家睇下啦，大家覺得似唔似假卡？其實我就覺得唔似假卡嘅。呢張我都未中過。咁其實你話有一張 MA 嘅，O 唔 OK 咧？但係佢張卡都幾花下，見唔見到呢度？其實都幾花，呢度又有，係啦。因為呢啲就唔關事嘅，即係抽卡都會有呢啲情況噶啦。但係四邊係 OK 嘅，四條邊係 OK 嘅呢張。咁又係中一張 MA 喎，呢張 MA 仲要好過上一次添。嗱，咁啊中場結算下先啦。今次中咗嘅就係3張 AR， 3張 AR， 一張 MA， 一張 RR 啟暴龍，同埋呢張一張道具 SR。咁大家覺得點啊？就係咁啦。好，咁我哋接住嚟開第二盒。嗱，兩條邊呢，完好無缺噶，都係成個盒呢，比之前靚仔咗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包啦，照舊啦，都係一樣啦個 package。好啦，我哋第一包開始。哦，呢個咩碟？有一張 AR。
第二包，咁啊分返類啦。第一包嗰啲喺上邊，第二包嗰啲下邊。好，呢張咧，呢啲 RR 咧，我係覺得幾靚嘅，所以我都會入一入套嘅。第三包，又嚟，誒，我 RR 嚇死，以為又中 MA。咁就第二張，呢張都靚仔嘅。第二張 AR 有少少大細邊，不過呢個就唔喺我哋今日討論嘅範圍內，即係張卡完唔完美呢啲，我哋係個目的係睇下佢嘅配率，睇下佢係咪抽走咗啲貴卡，得返啲平卡。冇嘢。第五包，佢呢啲係難拆嘅，即係佢呢啲袋，真心難拆喎呢袋。誒，哇！呢張咧我第一次中喎，OK 喎，又係呢張。大家睇下佢嘅卡放啦，咁嘅卡咧，真心講就真係唔似假卡。以我有限嘅經驗啦嚇，咁雖然我唔係話即係好資深，不過其實我都拆咗都幾多盒㗎啦，我諗都接近20盒㗎啦。哇！唔小心整咗張卡添，好彩係白卡。道具 SR 又嚟，超夢。咁大家撕嗰陣時咧，都真係要小心啲。好似呢啲咁難撕，我先一撕，唔知係咪整到少少呢個邊啦。個白卡有㗎。嗱，呢個道具 SR 你見到都係花嘅，即係佢係有啲瑕疵嘅，的而且確。拗蒙啦。第7包。
第8包，話咁快就差唔多開晒啦。沙奈朵我記得呢隻叫沙奈朵，即係突然間醒唔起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哦，又係 MA，哇！呢個鷹人，摔角鷹人，我都係未中過嘅呢張摔角鷹人，我未有嘅。即係又係一張 MA，又係一張 MA，狀態呢張唔錯喎，OK 嘅喎呢張，冇乜花，冇乜點，四邊爭啲，左右兩邊爭啲。好，最後一包。冇啦，完啦。OK，入埋呢張先。好啦，總結下我哋第2包咧，我哋有啲咩啦？一張 MA， 1、2、3，三張 AR， 剩翻嗰啲 RR， 一張 SR。咁呢啲 RR 就唔睇啦。4張 RR 就係咁樣啦。咁加埋頭先嗰度咧，頭先嗰盒咧就已經有2張 MA， 咁啊6張 AR， 2張 SR， 其實好整齊喎，嗰啲數目真係整齊得好格式喎。咁如果200幾蚊人仔換呢啲，大家唔知覺得值唔值啦？咁今日嘅開箱就係咁多啦，唔記得擺晒出嚟俾大家睇一次。嗱，就係咁啦。咁每張 MA 1張啦，3張 AR， 3張 AR，total 6張，2張 SR， 每一盒出1張嘅，都係呢一張 SR。咁RR 啟暴龍呢啲啦，咁俾我嘅感覺就係非常之公式，一張 MA， 3張 AR， 一張 SR， 再加一啲 RR 咁樣，呢個就係我嘅感受啦。咁但係卡咧就係真嘅，咁就呢個我就交俾大家去判斷啦，應唔應該喺拼多多嗰度買 M2A。咁希望大家 subscribe 我啦，支持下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係啦，啱啱整理卡盒，即係諗住抌垃圾嗰陣時咧，發現咗一樣幾重點嘅，就係重封盒咧。大家見唔見到呢個釘位啊？佢係唔係喺上下嘅個位？之後大家睇下後邊。佢係2個印嘅，好唔整齊嘅，2盒都係咁。拼多多買嗰2盒都係咁，但係M4咧，正版嘅 M4咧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嗰2粒點係好整齊喺上下嘅。第一盒、第二盒都係咁，一模一樣。背面咧
係非常整齊，唔會有兩個圈嘅，得一個圈嘅。呢度都係得一個圈，咁大家就可以留意下，呢個係幾重點嘅嘢嚟嘅。